咩咧？咩啊？你有試咗啲咩嘢？飛滋藥，嗱，大家都生過飛滋，係好頭痕嘅呢一樣嘢，真係好。請問你哋用過乜嘢種類啊？就西瓜嗰隻 friend 咯，係啦，即係跟住嗰個用途最多都係玩法點西瓜嗰個樣？咁嗰啲嘢點玩嘅？嗱，噴佢咯，你要買兩支嘅，你唔可以用一支嘅，係噶係噶，一定要成箱咁樣用。係啊，我以為你話有一個拋個海度添。唔可以西瓜單嘅，係咯，三得唔得？西瓜三得唔得？嗱，西瓜三就用過啦，西瓜四都係啦係啦。咁啊，關長用過啲咩啊？都係嗰一隻。另外我試過一隻日本品牌，但係我唔係好記得個名啦。唔使講名嘅，日本品牌 O K 嘅嚇。係啊，咁係咪膏狀㗎？即係透明，好似啫喱狀。係啊，擠落去，跟住擠完落去之後，你用棉花棒自己塗落去嗰個患處嗰度咁樣咯。其實都好奇怪，因為你覺得咧，點解會揩極揩唔到咁？唔係，我成日諗住咧塗完之後咧，棉花棒啊嘛，跟住可以去驗 DNA 嘅啦。係啊，嗱，即係你無論係噴嗰啲霜，你又噴過啦，關咗嗰啲咩透明軟膏啊，咁總之嗱，其實佢哋嘅原理咧都係攞啲有藥用嘅東西覆蓋住你飛滋嗰個範圍，冚住佢，咁然後又消炎殺菌又好，咩都好啦，又消毒啊，又點樣解熱啊，咁樣都要。嗱，個重點係咩咧？都要玩一輪噶嘛，係咪先？譬如你最快你要搽幾耐啊？你覺得終於個療程叫做好翻啦咁樣？起碼都2日咯，2日啦，係咪先？最快都2日，已經好強勁噶啦。即係總之一日噴2次喎。係啦，嗱咁同埋咧，第二個原理啦，嗱，第一就係要起碼搞幾日啦，第二就係你個支嘢咧都用一段日子噶嘛，即係無論點都最少用到2日啦，係咪先？都係咁噶嘛。好啦，我呢個神農氏啊，有冇啲咩發靚正嘅嘢？早2日，係咪先？我記得有一次又攞翻上櫃嗰啲出嚟，唔係啊，佢自己自家揾咗啲方法，唔係。我記得好似話唔知邊度講茶糖都得㗎喎，好似話有人話茶鹽水、蜜糖咩都有嘅，茶粗鹽直接捽落去，佢就話死俾你會短暫痛苦，但係之後就好快好翻。係因為其實呢一個嗰個解釋就係鹽咪殺菌啊嘛，咁即刻幫你消毒殺菌咯。係啊，嗱，話說早2日，今次其實就唔係神農氏，今次係神農氏個老婆，神農婆係啦，神農婆，哎呀。我爆你少少私人，唔好意思啊，神農婆。你刪咗粒飛滋，呢個名可唔可以改過咧？點解咧？會大家諗起阿羅蘭姐，唔係我加咗個神字喺度啊嘛，係啦。咁我全名啦，神農老婆啦咁樣。今日神農老婆咧，早2日咧，哎呀，生咗粒飛滋喎，咁樣，咁冇辦法啦，小事幹啫，係啦，小事幹啊，痛啊嘛，痛咗幾日。痛在佢身就痛在呢個男人身啊。係啦，唔係我心裏暗起，抵死咁樣，等你冇得鬧我啦咁樣，咁衰嗰啲咩男人嚟㗎？跟住就話，等你成日鬧我嗱，等你痛啊！唔知邊個嚟咁衰嗰呢個男人？好啦，你越嚟越似一個老公啊！好啦，係啊，即係係啦，咁呢個神農老公咧就陪神農老婆咧就去藥房啦，佢都係去好傳統嗰啲藥房度買嘅啫嘛，你使乜陪佢啫？你自己買翻咪得咯，咁講啦，都係咁樣嗰支嘢嘅啫。佢拉係孝心啊嘛，係拉係孝心揀支好噶啦咁樣，咁啊真係揀啦，愛心啊，係有份尊敬，有份尊敬同埋孝敬老婆，你明唔明啊？好啦，咁我見到晒，我見到晒頭先大家形容過嗰幾種產品噶啦，無論係生果又好，桃丸膏都好，擠落去水嗰啲有冇試過？都有都見過啦，都見到噶啦。跟住咧無端見到有一招，個店員都話呢個都可以試下噶咁樣。跟住望一望咧，即係你其實都係睇來源嘅啫。佢話咦？美國個好嘢嚟喎，咁啊即係咁啊覺得好似來到貨啦咁樣。咁然後咧嗱，價錢就適中，價錢咧佢又真係唔貴喎，係3個6噶嘛，30幾蚊啫，差唔多啦，30幾蚊，好啦，都係大約呢個價錢噶啦。咁仲要咧，佢寫到明佢就話咧，保證唔痛，保證唔痛，即係搽完之後咧就保證唔會痛。咁啊第一時間買翻去用啦咁樣。好啦，一打開個包裝，咦，係咪攞漏咗啲嘢咧？係邊一個類型嘅？即係膏狀啊，即係你撞定噴劑嗰啲咁樣。一打開個包裝，見到有碌棉花棒啦，跟住就唔見咗支藥膏。淨係見到咧嗱，一打開個包裝，我見到有支棉花棒啦，同埋有粒咧，好似你食嗰啲嗰啲潤喉糖啊個 size 咁細粒嘅一餅嘢喺度。一餅嘢。跟住我阿神農老婆就望嚟望去話：喂，係咪冇支藥膏啊？咁都有得呃人嘅咩？咁樣嘅。佢冇話藥膏㗎。係咪就係嗱？我估啊，係咪應該直接攞嗰支棉花棒喺嗰啲糖喺嗰粒糖度上面摸下，跟住就揩藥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叫你含住粒糖。冇理由咁啲棉花棒嚟做咩啫？跟住用咗之後，就撩翻再撩翻啲出嚟咁樣係嘛？好啦，咁我就望下，我話應該唔會咁樣呃你嘅，個包裝都好實啦，同埋呃你30幾蚊，佢個成本都太大啦咁樣。都係長條形咁樣㗎，都係。即係嗰啲棉花棒長條，但係嗰個包裝就係長條，都係長條形嘅喎。因為佢就翻佢就翻支棉花棒啫嘛。好啦，嗰個打開之後，見到嗰粒喉糖咁細個 size 嘅一餅嘢喺度咧，咁我話不如打開嚟睇下咩嚟㗎啦。一打開，我話呢度咪藥膏咯。跟住我唔係啊嘛。
喉糖咁細粒嘅藥膏喎，咁你搽得幾多次啫？哦，咁你咁飛枝都唔會生好耐。咁咪係咯，你冇話成個口咁大粒飛枝，你唔會㗎。佢意思係話，咁我都留到下次，唔你都要係一次過搽2次㗎。頭先你哋都起碼搽2日㗎嘛。係。咁然後我就話嗱，你研究下先，等我攤開份說明書一睇。係。我話神龍老婆，我哋好似搞錯咗啲嘢啩？咩事啊？佢話佢呢度寫明咧，唔係佢呢度寫明咧係一次性嘅飛枝藥。哦，咁咪啱咯。即係話嗰30幾蚊買個碌棉花棒同埋嗰粒喉糖咧，用一次嘅啫。嗱，用一次嘅啫。點解咁嘅反應先？一次性飛枝藥你點解咁嘅反應先？你覺得佢係可靠性好低嘅？唔係嗱，咁你覺得唔抵咁話咯？第一個感覺梗係唔抵啦。你平時買寫個咪捉縮噶啦。你平時嗰啲藥膏搽幾次噶嘛？你嗰個一個大西瓜都分咗好多日噶。佢嗰粒喉糖，佢真係咧名副其實咧，你攞支棉花炭飲一圈咧，冇晒噶啦。咁你冇理由話搽完一半之後特登留翻一半攞保鮮紙包住佢啊嘛。咁你有冇試過啊？即係阿神龍老婆就試咗未先？嗱，個第一上集係咁樣嘅，就定係寫住一次性。咁就邊有一次性嘅飛枝藥噶？咁樣跟住佢話，唉，中伏啦，我都試啦咁樣。咁咪試咧，買翻嚟開埋個蓋咯。好啦，咁佢個用途又好簡單嘅啫。佢就係話咧，嗱，你搽上去，盡量覆蓋晒你成粒飛枝。係咯。咁然後咧，咁佢喺度搽啦。咁我就喺度讀俾佢聽。佢話，你話俾我聽點做啦？我話，咁你自己抿上去咧。佢話，嗱，用滾動嘅方式咧覆蓋你的飛枝。跟住佢突然間傳嚟一聲慘叫，做咩事？佢就好滾動啊！即刻好痛。跟住佢話，點解會咁痛啊？跟住我話，sorry，我讀漏咗後邊4個字，會感到刺痛。咁然後跟住點咧？我真係未見過呢隻。點解我今日要特登同大家講下咧？你當我大鄉里啦，我真係第一次見佢咧滾完喺嗰個即係嗰粒飛枝度咧。你平時搽上去，你都係痛少少嘅啫。係啊，同埋你會就住你，如果就住㗎嘛。噴劑嘅唔痛添，噴劑可能會噴劑嘅唔痛添。係啦，佢嗰度咧直情咧，你係痛到咧，我冇見過佢咧，真係好似第2次生仔咁樣，飆晒眼水，飆晒眼水，兼且咧佢唔能夠再搽到落去啊。佢淨係掂到少少，跟住我話喂，佢要你成粒覆蓋晒㗎喎。咁咪啱咯。係啊，跟住話你唔搽唔得嘅喎，跟住然後咧佢焗住真係用咗5分鐘時間，你深呼吸，最後用第4分鐘咧，有冇咁咩啊？真係好講大話，係啦，咩次度得咁緊要啊？跟住你先知點解會咁痛，咁咧佢最後咧終於咬緊牙關啦，因為我同佢講，喂，人哋話搽一次嘅啫，如果你再唔搽咧，藥效會冇啊，咁就焗住啦。上一次見到人咁痛咧，就係阿發哥拍呢個喋血雙雄嘅時候咧，自己撩子彈咬住支柴枝嘅啫。有理由相信發哥用嗰粒飛枝藥，咪真係咁痛，真係好勁，知唔知點解？因為搽完之後啦，嗌到救命咯，我幾乎幾經隔離鄰舍告我虐妻咁樣，真係好痛啦。咁啊，佢搽完之後咧，過咗陣我話你個嘴啊！做咩啊？腫咗。阿神龍老婆個飛枝患處喺邊度？嘴唇啫嘛。跟住咧，直情咧，嘴唇裏面，嘴唇裏邊先叫飛枝，外邊就係損咗啦，叫錯位而家。唔係出邊嗰啲叫疱疹。OK，或者叫唇瘡。總之裏邊嗰粒飛枝。你可以想象下咧，你好似你刷牙咧，某啲白色嘅泡。係啊，明啊。佢無端端喺嗰個位度啦。白泡啊！啲白泡湧晒上嚟。佢冇飲過水噶嘛？你有冇拍低佢？冇。但係咁神奇嘅地方係呢一度。口白泡。唔係我話，咁你而家痛唔痛啊？佢話佢就真係唔痛，我而家係咪？因為腫咗，佢講唔到嘢。幾多先？係咪好認？即係好睇得出係腫晒嘅。直情睇到我都話牙膏嗰啲白泡咧，即係佢本來個患處本來係你粒飛枝嘅啫嘛，佢無端端咧生咗幾粒白色嘅嘢咧脹起晒咁樣。但佢話而家呢啲都唔痛啊！但我聽唔到你講嘢。而家唔痛啊！佢真係唔痛。嗰度腫完白泡出嚟唔痛。佢搽咗之後幾耐出現呢個症狀嘅？1分鐘內，好似醫生咁樣，真係1分鐘內唔痛啊嘛！1分鐘內，係啦，而且咧仲要咧，你知佢有飛枝嗰個位噶嘛？直情一凹咗個坑咁樣。即刻凹咗落去。即係爆咗嗰啲膿出嚟啊？係咪啊？後來好啦，咁你覺得究竟係點解會咁樣？咪爆咗佢啲膿出嚟咯？即刻抽乾咗裏邊嘅菌同埋啲嗰啲液體嗰啲。係咯，咪即係白色嗰啲嘢嚟噶嘛？佢就炸咗佢出嚟。咁咪即係強力抽濕機。原來我睇翻個說明書咧，佢就話咧嗰個藥效咧，佢話個原理咧就話佢馬上會抽乾咧你嗰個飛枝嗰個患處嘅水分啦，同埋裏邊嘅嗰啲叫做菌啊。佢話其實一抽乾咗咧，佢話裏邊就死咗噶啦。係啊。咁所以咧，佢話嗰啲白色嘅嘢係咩嚟嘅咧？咪就係你嗰啲嘢咯。唔係，佢話係佢幫你形成嘅一層保護膜。係啊。即係好似你煎蛋煎到起晒泡咁樣咧，原來佢話保護膜嚟嘅。總之佢話一抽乾完嗰個水分之後咧，佢就話形成一層白色嘅保護膜。佢嗰度話馬上唔痛。
咁我咪佢哋係咪真係唔痛喎？真係唔痛。咁跟住嗰個腫咗嗰個症狀咧，幾耐之後先散退？2日。哇！都要2日，係咪都要孖潤腸咁噶？佢又唔係潤晒嘅，其實係你搽邊度就腫邊度咯。OK。係啊，佢係嗰個中間嗰個位咧就脹咗啦。係嘔出，冇理由嘅。根據呢個物理學咧，如果你抽乾咗，應該全部凹咗落去先啱，冇理由。唔係，佢咪就係咯，裏邊凹咗，但係就冇理由外邊脹咗。係啊，唔係，所以佢好搞笑。佢嗰個患處咧就凹咗啊。頭先我咪話，好似有個月球蝦咁樣。就話如果正計嚟講，應該連個嘴唇都碌咗落去噶嘛。係啊，個嘴唇凸翻出嚟。佢又可以咧會生層白色嘅嘢出嚟嘅喎，又冇嘢嘅喎。咁我想問下，佢嘔啲白泡咧，係咪真係要吐走？其實唔係真係嘔啊，佢係腫脹起咗咧，有啲白色嘅即係好似唔係泡沫狀嚟噶。其實好似佢啲皮咧，唔知點，我真係唔知佢咩藥效反應嚟噶。總之就係你有啲白色嘅泡，但係唔掠唔到出嚟嘅，脹咗呢個牙肉嗰度，跟住兩個嘴唇就消腫啦，就冇晒噶啦。咁咪就其實痛就唔痛，但係腫已經唔痛噶啦。其實佢就係腫啲咯。嗰日仲落去食飯咧，咁佢咪即係要好辛苦咁樣吞啲嘢落去咯，因為佢要咪揩到嗰個位啊嘛。但係就真係唔痛喎。咁然後我就問佢話：咁你下次仲肯唔肯用呢個咧？嗱，如果你用翻普通頭先你哋講嗰啲，係啊，要痛2日啦。佢就痛2日，但係你起碼唔會一孖潤腸。我最後一個問題啊，法官大人，嗱，如果你話用嗰個棉花棒，撩出嚟可以醫到1粒嘅飛滋啊，即係嗰個份量好細啦。如果我生2粒飛滋，係咪嗰個份量我要買2支先？又應該唔使。應該唔使，我諗揩過去都夠。因為點解咧？最好笑係當佢咧揩完之後咧好痛啦，跟住然後咧佢就話：哇，好痛啊！咁樣跟住我話：你仲有冇感覺到飛滋患處有痛啊？佢話：佢開頭話仲有少少啊。哦，唔好意思啦。你要再搽多次，因為佢話可能你未搽得晒你所有嘅飛滋，即係嗰個喉糖咁大嘅份量，你估可以即係整到幾多粒飛滋到啫？其實應該咧2至3粒都得㗎，因為佢都好厚㗎。佢搽出嚟，你除非你粒飛滋即係暗瘡咁大粒嘅啫。即係如果唔係咧，你正常咧，你將佢，你將係啦。不過佢希望你完全覆蓋嘅。我諗2至3粒其實都好離譜啦。你個後生2至3粒。好，唔該晒證人作供完畢。我問一問陪審團先。嗱，你願唔願意用？正話你一開頭講第一 part 嘅時候，講到窿口窿面咁樣，又話人哋呃你錢，又話成，喂，咁一次性啫喎。咁你而家有冇後悔先？冇後悔，因為唔係我用啊嘛。唔係啊，即係嗰個價錢同嗰個用嘅時間咁得一次啊嘛。我覺得又抵喎，好似。但我覺得好似太過強勁啊，好似即刻唔痛喎，即係通渠水咁啊。係啊。咁你唔會攞通渠水滴個飛滋落大佬，同攞粗鹽一樣嘅。其實我頭先聽到你話攞粗鹽，咁我又覺得其實咁粗鹽都冇咁即刻見效，因為你痛啊嘛，你只係唔覺得嗰個飛滋痛啫嘛。係咩？係你覺得竟然揦到痛啊嘛？跟住係咪唔再痛先？你唔再痛，真係㗎，真係。哦，但係你捽嗰下其實好痛苦，因為我試過。係啊，你仲要唔可以攞食鹽喎？粗鹽攞粗鹽，粗鹽咪鞋啲嘅喎，粗鹽大粒，好似散自己個傷口咁樣。咁我覺得呢個即係如果要用以毒攻毒，好似呢個藥膏文明少少。嗱，你諗下啦，你呢支藥膏用一次嘅真係冇。咁你話一次30幾蚊唔抵喎？好啦，跟住你買一支藥膏，你可以用好多次，但係佢又未必即刻幫你搞掂嘅喎。但係唔痛咯。好啦，咁但係你諗下，你衡量一下啦，你痛一陣啫，你唔係痛好耐啊嘛。咁你即係話你睇個醫生。佢係2個醫生都醫好你，即係打針咯，一個就唔係一個係針症，係醫幾日先醫好你。你唔好話人哋針症醫得好你嘅，另一個咧一次過，係即係可能痛啲，係，但係一次嘅啫。咁你情願去針症嗰個啊，定還是一次過醫好你嗰個啊？係啦，嗱，消費者，你對價格最敏感噶啦。我知，但係我就真係唔寧願一次過，我因為太過藥性太強，我覺得唔關事嘅，冇後遺症喎。佢攞得出嚟，行過咁多次我都冇見過。因為喺坊間上面有好多呢啲飛滋膏又好，飛滋噴霧又好啊。其實你唔會一次搞掂嘅，你通常你一日都要3次。可能要1日至2日你會好翻晒，即係可能你要噴6次啊，咁你先好翻噶嘛，或者搽6次先好翻噶嘛。而家即係講呢個，喂一嘢啫喎，同埋嗰啲 OK，同埋嗰啲好貴㗎。如果你見到有啲日本牌子嗰啲咧，80幾90蚊㗎，有啲係啊，嗰啲係啊。咁但係真係搽咧，搽成個禮拜㗎，而家都冇嘢咯。即係佢總之就係其實係禮拜日嗰日噴完。其實琴日我翻到佢已經燒咗噶啦，即係一晚當1日啦。OK，其實都燒晒噶啦，燒咗腫添。係啊，但係起碼已經唔痛啦，即分鐘已經唔痛咯。佢嗰5分鐘我已經唔痛。因為飛滋好煩惱嘅真係。係啊，但係我見到真係好驚啊，無端端咁樣我爆咗噶咯。使用任何嘅產品咧，都問翻你哋自己嘅家庭醫生咧，就最安全啦。同埋如果你有約會咧，千祈唔好喺之前用咯，冇人會錫你噶嗰陣時，你硬靚嘅都唔會想。